有街坊向我哋反映，喺天水围坪下路嘅坑渠盖上面有大批野菇生长噶。见到途中嘅渠口，渠盖表面就生咗好多白色嘅菇，而接近行人路嘅位置更加系多到满晒出嚟。咁你觉得可唔可以即系攞嚟食嘅？梗系唔可以啦，唔敢食啊，惊有毒咯。香港市民真的很厲害，在路邊見到野菇不單止懂得影相擺上網叫人不要吃，還懂得爆料給我們。是啊，近來有個天水圍的街坊就發現屏山有個渠蓋上面有大批的神秘野菇湧現， Jasmine 都去過現場看過。近日有街坊向我們反映，在天水圍屏下路的坑渠蓋上面有大批野菇生長的。見到途中的渠口已經被泥土和樹葉塞住，渠蓋表面就生了很多白色的菇，體型有大有小，仔細啲睇花紋亦有啲唔同，而接近行人路的位置更加是多到滿曬出嚟。唔知天水圍的街坊又有冇見過呢一個情況呢？冇啊，冇留意到。係，咁喺樹頭就有咯，有時。哦，坑渠蓋啊冇喎，嗰邊草叢啊有。係。咁我想問，係咪都好多地方有呢一類型嘢咁樣？我原以為會出㗎啦。咁你覺得可唔可以即係攞嚟食㗎？梗係唔可以啦，貪都唔係貪呢啲啦嚇，出面有得買㗎嘛，嗰啲始終都係污糟啊，驚有毒。咁譬如生喺草叢上邊，啱啱你想講，譬如嗰啲有食成扎嗰啲咧，白色嗰啲咯。你覺得嗰啲有食唔食得咧？梗係唔食得啦，食真嗰啲菇都會瀨嘢㗎。嗰陣時有啲人識嗰啲咪可以摘嚟食咯，唔識嗰啲咪入廠咯要。梗係唔敢食啦。係點解咧？怕有毒啊嘛，唔識得啊嘛。如果你識得，你會話會摘嚟食啊嘛。即係自己小朋友都會提醒下嘅，佢都唔會亂摘嘢嘅。驚有毒咯，即係會過敏咯。你去掂佢嘅話。嗰啲嘢嘛，會過敏啊！唔食得噶呢啲。係點解咧？係因為有毒啊嘛，嗰啲嘢。咁但係如果種喺即係呢啲位置啊，即係啲草地嗰啲位置，你覺得又食唔食得咧？唔食得噶，唔敢食啊！梗係唔得啦。點解咧？冇啊，個道理係喺外邊嘅地方就覺得唔安全啊，同埋有毒咯，覺得。係啦，所以唔敢食。咁如果正常即係種喺啲即係草地度啊，你覺得又食唔食得咧？其實都不會吃的，其實正常來說是我想都是都市人嘛，都是買的。你有沒有真的見過或者在網上有沒有見過一些人是摘來吃？有的，有的，有見過，見過人在山上，見到就拿來吃，當好像種菜的道理一樣的嘛。是啦，他見到就拿來吃。但你覺得會不會有相對危險呢？會一定會啦。這些我想是個文化上，就是他的知識可能爭少少，咁變咗佢唔覺得啊！我呢啲食得嘅我就攞嚟食咯，同埋免費咁出出嚟。其實據我理解應該係冇毒嘅，係啦，同埋佢要分顏色嘅。據我知道，即係譬如可能特別繽紛嗰啲咧，就可能有毒，係啦，即係純色正色就冇咯。嚟到現場咧，我哋發現坑渠蓋上面嘅野菇咧已經俾人清除咗啦。但係有網民指，其實全港各區咧都發現有呢啲野菇嘅蹤影。究竟呢啲隨處可見嘅野菇係咩品種咧？點解佢哋會生長得咁茂盛嘅咧？我哋見到照片上嘅咧，應該係綠節菇嚟嘅。咁如果係綠節菇嘅話咧，佢哋本身咧係有毒性嘅，係一啲腸胃毒素啦。咁有啲咩原因令佢喺渠蓋上面生長呢？其實個菇咧並唔係生長喺渠蓋上面，佢應該係生長喺嗰啲渠下邊咧積住咗嘅啲枯葉上面嚟嘅。因為真菌喺自然界裏邊咧係屬於分解者啦，咁佢哋就會分解呢啲有機物啦，或者一啲枯葉。咁所以咧，我哋見到個菇咧其實就係真菌嘅子實體啦。咁佢哋喺個位置咧就放啲孢子出嚟嘅。咁生長喺渠蓋上面嘅菇要點樣處理？其實又冇話特別需要處理嘅，因為啲子實體咧，通常佢哋嗰個出現嘅時間都好短嘅，可能一個禮拜咁樣樣啦。咁但係如果你話唔係，我真係驚佢可能有機會俾啲人摘咗嘅話咧，咁都可能可以清理咗佢啦。咁但係當然，如果你想個位置唔好再有真菌生出嚟咧，有效咁清理咗附近嘅落葉咧，等佢冇呢個生長嘅機質咧，亦都係好重要嘅。
咁最後啦，其實雖然睇落個菇咧冇乜特別啦，咁但係大家有任何嘅野菇咧，都請唔好隨意咁樣採摘啦，因為咧好多嘅菇咧。有毒和冇毒的樣子都會很似，如果你沒辦法有效地知道或者分辨到個品種的時候，其實就千祈不要摘，因為其實很多有毒的菇呢，他們其實沒有這個解藥的，他們吃完如果入院的話就只可以做一些輔助的治療，如果沒辦法有效處理，其實嚴重的是會死的。古時的孟母三遷是為了令小朋友接觸到正確的人和事啊。是啊，小朋友是在模仿之中學習的，家長讓他們接觸什麼、學習什麼，不多不少都會成為他們成長的養分。如果想小朋友彬彬有禮又強身健體，應該學些什麼呢？首先你們的表演很精彩，學了多久啊？其實我練了四年，練了三年。嗯，咁但系当初点解会去学武术嘅？因为我从细都系中意武术，然之后咁啱又见到个双截棍，咁咪试下嚟玩下咯。你咧点解会去学双截棍嘅？我就系我嘅师兄啦 ，send 咗段片俾我，就系佢自己打一套套路啦。咁然后见到哇好型喎，咁我就想学啦。咁佢试完堂之后，我就好中意双截棍一个武术啦。咁所以就继续学咯。有冇觉得自己型咗好多，好似个师兄咁啊？有。咁姐姐学咗之后，你有冇觉得佢有边方面有转变到或者成长咗咧？因为师傅除咗教棍之外咧，师傅仲有一套棍道八言，你背一次。知礼、感恩、专注、坚持、自信、自律、担当同埋分享。可唔可以簡單介紹一下係咩意思呢？係每一次佢哋練習之前，師傅都要佢哋一起去朗誦一次《棍道八言》，等佢哋自己除咗外在嘅修為之外，學武嘅人都要內在嘅修為。後兩句其實最緊要嘅，我不論都提佢。第一樣係乜嘢？知禮。一定要有禮貌，所以師傅叫佢哋要學點樣用周禮去做敬禮啦。跟住咧，感恩，常存感恩之心。係，我哋都好感激師傅栽培到佢而家咁樣。咁你覺得仔仔有冇真係學識咗呢個禮貌同埋感恩嘅心啊？咁我諗點都會比冇得比較佢冇學嘅情況下，咁你點解都係好好嘅？我覺得都係啦，學咗雙截棍點都有好多好嘅進步嘅。舞蹈注重美感，武術睇重速度同力量，更加講求武德。喺鍛鍊嘅過程要識得同同伴互相協調，適合好動嘅小朋友練武強身之餘，仲可以修心養性。但其實學武術咧，譬如對小朋友嚟講有啲咩好處咧，同埋點樣可以弘揚到呢個中華文化嘅精神？首先就係做運動，好多運動都可以做，係咪？為咗純粹為健康嘅話咧，咁但係中國武術咧，佢帶住中華文化嘅一個傳統嘅美德，例如一個敬禮，一個禮字。平時師兄弟之間同平輩之間敬個禮，但係對住長輩咧，佢懂得敬禮，加落個功喺度，即係話咧，佢一個敬禮一個白拍入邊啊，佢已經做咗對平輩同埋對長輩嘅禮儀，係呢個係中華美德嘅一個好重要嘅嘢嚟。跟住咧就係中國嘅武術咧，大部分都係會同象形有關係嘅，所以有象形嘅元素喺度，學龍啊、虎啊、豹啊，咁小朋友就好得意，佢會好想去模仿佢。咁你喺模仿嘅過程咧，你會講多俾佢聽，這個嚟自邊度？這個嚟啲乜嘢喺度？即係我哋希望能夠用呢樣嘢探討咧，就練到小朋友佢主動去學習中華文化。中華文化歷史悠久，當中包括民間習俗、宗教信仰同埋哲學思想等等，博大精深，真係好值得我哋好好珍惜、好好保存。冇錯啊，文化保存要靠大家，爆料依然要靠大家喎。如果你哋有啲咩勁料、爆料，記得 WhatsApp 我哋24小時熱線6896-0931。我哋聽晚繼續一線搜查。香港地寸金尺土，經常有人話唔夠地方用，但係其實好多空間，我哋又有冇地盡其用呢？根據路政署網頁，截至今年6月，全港有1476條行車天橋及橋梁。呢啲天橋底除咗用嚟做花圃同砌石春之外，係咪可以有其他實際用途呢？專題探討，一線搜查。